今日呢個粉底咧就係搽咗呢一個粉底液啦，哇咩料啊？點解呢個百幾蚊港紙嘅粉底液可以咁好用嘅？我想講個刷好吉，超級吉。但係你話如果叫我自己真係俾錢去買咧，我又唔係好大衝動。哇咁貼嘅一個妝，覺得暗啞嘅位疊加咧，你哋明顯地見到佢咧係真係亮咗嘅嗰個顏色提亮咗。發覺咧佢用完之後咧，佢除咗香之外咧，會令到咧個表面嗰啲毛躁感咧冇咁強。Hello 大家好，歡迎翻嚟我 channel， 我係 Yoyo 啊。今日想同大家分享3月份試咗有啲咩美妝好乜嘅。咁咧首先未開始之前咧，大家唔使留言同我講，哇 Yoyo 你塊面做咩白過個身咁多？你係咪搽到塊面好白啊？嗱，其實咧我喺上個月尾咧去完英國之後咧，3月頭咧就去咗泰國華欣玩咗幾日啦。咁我個面咧就有好努力咁樣做防曬，但係咧手臂咧呢啲位就真係冇辦法啦。我好不幸地咧係曬黑咗嘅，咁所以咧我冇嚟搽黑塊面噶嘛，咁所以大家容忍一下啦。我個身咧仲未白得翻，所以而家咧塊面同個身有色差。當着呢啲露膊頭嘅衫嘅時候咧，就會明顯少少啦。大家唔使提我，我知道我塊面同個身係有啲唔一樣色嘅。咁好啦，事不宜遲，即刻開始今個月有咩值得大家留意嘅美妝好物先。好啦，第一樣咧要介紹嘅咧就係而家香港仲未有得賣嘅，咁我係託人喺日本幫我買翻嚟㗎啦，就係呢個資生堂 Maquillage 新出嘅。因為今年2月份新出，佢係一個咧充滿美容液嘅粉底液嚟嘅。咁佢有50度加嘅防曬啦 ，PA 4個加啦。咁我上網咧都見到好多人討論呢一支粉底液，話好好用噶啦。所以咧我就叫咗朋友幫我買翻嚟睇下係咪真係咁正啦。我今日呢個粉底咧就係搽咗呢一個粉底液啦。嗱，呢一個粉底液嘅售價咧好似係3000幾yen，唔使4000yen嘅，好好用，我極驚豔。第一次用我係覺得哇咩料啊？點解呢個百幾蚊港紙嘅粉底液可以咁好用嘅？首先咧，我極度驚喜佢個質地啦，因為佢話係充滿美容液啦。咁本身我都覺得一個百幾蚊嘅粉底開價品牌，始終咧都應該係有啲絕，有啲難推啦。點知上到面係超級容易推 ，feel 到佢入邊咧係充滿住一啲精華或者保濕嘅嘢，係極度容易推。按咗掃窿嘅呢個粉撲咧，係完全冇難度，仲要咧推完之後咧，大家見唔見到係即刻有一個好靚嘅遮瑕度，但係又唔會太厚重啦。跟住出嚟個 finishing 咧，我覺得佢係半霧面，佢唔係好靚身，但係咧又唔係啞色晒嘅。我真係好 surprise，百幾蚊嘅粉底液竟然做到咁樣嘅 quality，你叫嗰啲幾百蚊嘅專櫃品牌點算啊？我係本身係混合性偏油皮膚啦，我用完佢咧，我完全唔會覺得佢立啦。我相信乾肌嘅朋友仔咧都中意用嘅，佢好適合一啲咧日常可能唔中意化好濃妝，但係塊面咧又有啲瑕疵，好似我咁樣咧有黑眼圈啦、斑啦、暗瘡印啦，需要遮瑕，佢完全好夠做啊！對於一個日常返工通勤妝係非常之好，極度易推，價錢超級抵。唯一咧就係佢有一般日本開價底妝嘅共同缺點，就係佢嘅色號選擇唔係好多啦。咁佢應該係有3隻定唔知4號色嘅。咁我今次咧用咗呢個係02號色，佢應該仲有一個03號色咧係再深色少少。因為我買嘅時候咧仲係冬天啦，咁我覺得我皮膚都未去到最深嘅。但係而家去完泰國曬完咧，我可能用03會啱啲。我用咗一陣咧，我覺得佢係鼻位嗰啲位，我需要搽翻多少少碎粉去 set 翻佢，但係佢都完全冇黏立同埋厚重嘅感覺。我覺得咧香港夏天係絕對用到嘅。咁但係好可惜，佢而家喺香港仲未有得賣啦。咁如果有興趣呢一支粉底液嘅朋友仔咧，可能就要叫去開日本嘅朋友仔幫你代購啦。好啦，第二支亦都係喺網絡上風很大嘅，就係呢個 Anasa 嘅防曬支妝防曬叫做 Perfect UV Brush On Powder 嘅。咁其實咧舊年我都介紹過喺 Fred 嗰度介紹過唔同牌子嘅呢種防曬棒啦，因為好多人咧都會問我Yoyo 夏天點樣補防曬啊？咁其實咧化咗妝之後咧，我補防曬通常都會用防曬粉嘅。咁 Anasa 就係即係資生堂旗下嘅品牌啦，出防曬係非常之出名啦，都唔需要我介紹噶啦。但係今年咧亦都係2月份嘅時候咧，佢哋第一次推出咁樣支妝粉
粉狀嘅防曬棒。咁當時咧又係極多人推介啦，即係買到斷晒貨，有啲人去藥妝店都買唔到喺日本。咁我知道佢都啱啱嚟咗香港啦。呢一支咧係我之前託朋友仔喺日本幫我買翻嚟嘅，但係我亦都收到香港 Anessa 嘅 PR 送俾我啦。咁我終於試用咗啦，同大家分享下個感受係點啦。嗱，我覺得咧佢嘅包裝咧就同一般嗰啲防曬棒咧係好似嘅，咁樣搣開啦，有個頭啦，跟住咧咁樣燉就可以燉啲粉出嚟，跟住掃啦。嗱，我對佢嘅評價咧，我絕對唔擔心佢嘅防曬能力，因為 Anessa 做防曬已經咁多年，同埋咁有口碑啦。咁我淨係講下佢呢個產品嘅設計同埋使用度，我自己用完咧覺得點？首先咧，我想講個刷好吉，超級吉。第二咧就係出粉好慢，即係我要俾佢吉勁多下咧，我 feel 到先可以補到一個足夠份量，我都唔知足唔足夠添啊！所以咧呢個係有少少差嘅，因為咧我自己好中意用嘅呢個 Super Glue 呢個牌子咧，咁其實咧佢都係一樣嘅咁樣嘅設計啦。佢個刷咧都係少少吉㗎啦，冇呢個咁吉，但係都吉。但係咧佢出粉咧係極大量嘅，即係咧係好 generous 有陣時候咧，你唔小心壓落去咧，呢個位係可以白色一笪嘅。咁如果我對於真係喺出邊暴曬緊，我要補防曬嘅時候，其實你唔會有心機即係咁樣掃分幾2分鐘㗎嘛，你可能都係10零20秒就搞掂。咁呢一支咧就真係可以俾我信心，我係有足夠地補到防曬。而呢一支咧我就真係唔知補得足唔足夠啦。所以咧我覺得呢一支好似而家都冇咁 hit 啦，即係因為熱潮減退。咁但係佢本身都有 SPF 50+同埋4個 PA 嘅保護值啦。咁以佢呢一個3000零 yen， 即係百零蚊港紙嘅售價咧，150蚊左右啦。咁我覺得係 OK 嘅。如果你好想買嚟試下，有之前屋企咧冇呢一種咁樣嘅防曬產品咧，係可以買嚟擺喺手袋嘅。佢嘅唯一優點咧就係佢比較纖幼嘅。咁呢一支 Super Glue 已經算係唔係好大支㗎啦。另外嗰支 Jane Iredale 我之前介紹過嗰支係仲 chunky 嘅，不過嗰支掃咧就舒服好多。咁睇下大家有冇興趣買翻一支喺夏天嘅時候擺喺手袋。咁我覺得呢兩支咧都 OK 嘅。Super Glue 稍勝一籌，但係 Anessa 咧都唔差嘅。如果你塊面咧忍得住佢呢個刷嘅攻擊嘅話，好啦，跟住咧就到我嘅其中一個愛牌 Charlotte Tilbury。咁佢哋咧喺上個月咧就推出咗呢一個9色眼影啦。咁 total 咧係好似有6隻色嘅。咁 PR 咧就送咗3隻色俾我啦。我自己咧比較常用嘅咧就係呢一個顏色叫做 Sensual Sunset 啊。咁就係一個咧啡橙紅帶金嘅顏色。咁我相對地比較適合我哋呢啲健康膚色嘅朋友仔啦。今日我個眼妝咧都係用咗呢一個眼影盤嘅。咁首先講下我對呢個眼影盤嘅第一個感覺啦。當時我記得1月尾嘅時候就有網上已經有流出咗佢嘅宣傳照。咁好多人都會話：哇，係咪 AI Gen 出嚟㗎？即係覺得好唔似 Charlotte Tilbury 嘅嘢，因為呢個包裝咧，始終佢係冇鏡盒同埋係透明，就咁透明蓋啦，感覺有少少似 3C 韓系嘅眼影盤啦，就感覺好似個質感唔夠高級啦。因為 CT 不嬲都係一個偏即係中高價嘅彩妝品牌嚟㗎嘛。咁我自己收到手咧，我覺得其實佢都幾有份量嘅，即係唔係感覺好廉價嘅。但係咧，如果你話呢一個咁樣嘅 combination 咧，即係對我嚟講係咪好吸引咧？因為其實好多品牌已經出咗，頭先講過即係3CE 嗰啲啦，又或者喺歐美品牌有 Huda Beauty 啦。咁所以咧，我第一下見到咧，雖然佢咁樣擺晒出嚟咧，我係覺得好靚好吸引。但係你話如果要我自己真係俾錢去買咧，我又唔係好大衝動咯，除非我屋企真係呢一啲眼影盤嘅顏色都冇，佢有啲藍色、綠色嗰啲咧，咁我本人就唔會用嗰啲顏色嘅，所以亦都係燒唔到我啦。但係如果你話我真係好中意 CT 嘅眼影，咁佢平時咧其實 Christmas 咧係有出嗰啲長條型，跟住12隻色嗰啲噶嘛，咁我覺得咧反而咧呢一個咧係相對起12隻色嗰啲咧係實用啲嘅，因為佢呢個咧係真係全部咧都可以隨意組合嘅，即係譬如當你咁樣呢度4格已經係可以一個啦，跟住呢度褪過去4格又可以係一個，跟住下邊又係咁樣，咁你有好多嘅唔同 combination。咁我覺得如果你本身有啱用嘅顏色咧，其實都可以考
考慮入手嘅。我查過咧，佢嘅閃都係仍然一貫 Charlotte Tilbury 嘅眼影粉嘅 quality 啦，個閃粉非常靚。咁嗰個底色咧，即係 matte 嘅顏色咧，亦都係好顯色嘅。大家可以見到佢個閃咧，似乎係比佢其他 regular 四色嗰個閃咧係更加容易飛粉嘅。我係要咧不停揾啲棉花棒咧去抹走眼底嘅。咁呢個我覺得係失色少少，但係其他以530蚊有9隻顏色嚟講，我覺得都可以接受，因為佢哋平時嗰啲好似係400幾蚊4隻色，咁所以呢個咧相對嚟講性價比咧係高嘅。如果大家有興趣咧，可以去專櫃試下色啦。好啦，跟住呢個咧就係Addiction Tokyo 嘅呢個叫做 Skincare UV Touch Up Cushion。嗱，我想講咧呢個 Skincare UV Touch Up Cushion 咧，其實喺舊年定係前年咧，我去佢哋一個 PR event 嘅時候咧，佢哋咧有個日本嘅彩妝師。咁當時我去到嘅時候咧，係晏晝4、5點，個妝咧已經唔係好貼㗎啦。嗰個日本彩妝師咧，當時就用咗呢一個系列嘅一個粉紅色俾大家睇下。佢打開咧係一個 cushion 咁樣，有顏色嘅 cushion，跟住佢幫我用咗個粉紅色嘅 cushion 咧去補妝啊。咁我嗰陣咧係啲鼻翼啊已經出咗油啊、浮咗啊呢啲位啊，佢一用完咧，我覺得哇咁貼嘅一個妝，佢係真係做到補妝啦。但係因為咧佢係一個有顏色嘅，你當佢係嗰啲有色嘅 primer 咁樣啦，佢係唔會咧突然之間厚粉咗嘅。因為如果你直接用 cushion 補妝咧，其實 cushion 都係粉底液嚟㗎嘛，咁你一補落去咧，佢就個遮瑕度又會高咗啊，個粉底嘅厚度又會厚咗啊！咁有陣時候其實當你皮膚狀態差，已經浮粉唔貼粉嘅時候，再夾硬壓一個 cushion 上去咧，你有機會呢啲位咧反而係棘咗同埋厚粉咗，人哋近望你咧會覺得哇你個妝做咩咁厚㗎？反而用呢一個補咧，我今日都示範咗俾大家睇。我化完個粉底之後咧，再喺上邊咧喺我一啲我覺得暗啞嘅位疊加咧，你哋明顯地見到佢咧係真係亮咗嘅嗰個顏色提亮咗，但係又唔會厚粉咗，同埋佢有少少遮瑕度薄薄地，佢嗰種遮瑕度咧係來自於佢本身嗰個黃色咧反咗光啊！因為其實之前我都有介紹過一個 Bobbi Brown 嘅黃色嘅碎粉嘅，我都話咧攞佢嚟補妝咧，其實可以令到一啲已經暗啞咗嘅皮膚位置咧變翻提亮翻，變翻光啲。咁佢哋今次 PR send 俾我呢一個咧，就係佢哋黃色，咁黃色咧係 limited edition 嚟嘅，佢哋白色、粉紅色同紫色咧就應該係常態產品。咁呢個我覺得，如果你平時咧係化淡妝為主，即係唔係化一個好厚嘅 foundation， 或者好多女仔咧都中意搽一個 primer 之後就搽碎粉出街噶嘛。咁如果你要補妝嘅話，即係有啲位真係浮咗，你又唔方便加遮瑕膏，其實呢一個咧真係一個幾好嘅選擇，因為其實佢都有 SPF 45啦，跟住 PA 咧都係有4個加嘅。咁如果你喺街度覺得想補妝又唔想好厚，咁可以考慮用呢個印一啲浮咗同埋嗰啲咧有遮瑕要補嘅位，跟住咧再用翻呢一啲咁樣嘅防曬棒咧去壓一壓翻，咁就完成咗夏天嘅 touch up 嘅呢個動作啦。好啦，最後一樣要推介嘅就係唔係化妝品嚟嘅，咁係我之前咧為咗搭單，好似唔知買嘢湊運費定係要減價咧，咁我就喺 Sephora 買咗呢一 set Rare Beauty 新出嘅，咁係佢哋叫做 Fine Comfort 呢個系列啦，咁就係一個body lotion 同埋一個 body mist 嘅。咁本身諗住呢兩支都係細細支啦，因為網購你聞唔到個味，始終唔知道好唔好聞㗎嘛，可能翻嚟好伏咁。開咗出嚟咧，入邊咧係咁樣樣嘅，一支細細支嘅 lotion 啦，同埋一支咧咁樣噴霧裝嘅香水。我一開咧就覺得哇好清新啊！其實我本身咧係中意一啲 light 啲嘅香味啦，可能大家之前有睇過我呢條片介紹過 Zara 嗰支香水咧，如果有跟我去買咧，都知道係一支幾 refreshing，唔係好香好 punchy 嗰種味嘅香水嘅。但係咧呢個味道咧其實係比我一般中意嘅香水咧濃啲嘅，佢係以一個柚子啦同埋檸檬皮啦去做個基調啦，跟住佢個 middle notes 咧就係 jasmine 啦，咁所以咧佢係首先係勁啲 sweet 啲 fruity 啲，跟住咧慢慢咧就會變翻做 jasmine 嘅清香。咁所以我覺得喺夏天咧比較熱，容易出汗，個人已經心情有啲煩躁、有啲立嘅時候咧 heavy 啲嘅感覺嘅時候咧，噴呢一個咧其實又可能相對地啱啲喎。反而咧 Zara 嗰個 Lightly Bloom 呢種咁花香、咁 refresh 嘅味道咧，可能就啱春天啦，又或者甚至乎可能冬天一啲凍啲嘅時候咯。咁總之我噴完咧，我覺得係幾舒服嘅。咁佢呢個 body lotion 都係好舒服啦，唔係好立，同樣同一隻味啦。於是乎咧，因為我好中意啦，我就去買埋佢嘅 hair mist 啊。咁佢就係咁大支，佢 body 同埋 hair 都可以用嘅。咁我咧用咗喺個頭髮度咧，發覺咧佢用完之
之後咧，佢除咗香之外咧，佢係有少少擰嘅，同埋咧佢會令到咧個表面嗰啲毛躁感咧冇咁強。因為我漂咗頭髮啦，其實個頭咧如果好 frizzy 嘅話咧就唔係咁靚嘅。咁我今日噴咗少少啦，就覺得啊整體個感覺幾舒服。咁佢都唔係好貴，好似係200蚊頭嘅啫，咁好大支。如果你中意用呢一種咁樣嘅 body 或者 hair mist 咧，都建議你可以去 Sephora 嘅專門店度試下嘅。咁因為大家都知道啦，因為我而家有咗啦，咁喺頭3個月咧真係好辛苦，日日咧都個人係周身唔聚財啊，成日都要瞓覺啊，好容易就好攰啊。但係而家我哋進入咗 second trimester 啦，相對地咧精神就好少少，開始可以拍翻多啲片。咁希望大家中意我今日呢條分享啦。嚟緊咧我都準備緊一條咧係夏天啱用嘅防曬 primer 嘅片俾大家嘅。咁如果咧你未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 咧，就記住 subscribe 啦，因為如果唔係咧就會 miss 咗我哋嘅 content 噶啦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